郭晉安今日出席活動，提到已經戒煙6年，係咩原因令你當年戒煙㗎？都係為咗拍戲啦，好多動作場面，我覺得我自己應付唔到啦。咁同埋覺得自己嘅體能真係下退得好緊要，咁就即係覺得如果我要對我呢份工作負責任嘅話，其實都要好好保養下自己啦。咁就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戒煙先啦。咁再加上諗住都結婚生仔㗎嘛，係啦，都唔想咁快玩完㗎嘛，係咪先？郭晉安話：而家嘅體能已經操練得唔錯，係咪可以應付生多個 BB 呢？係啊，應付到好多即係我抱住2個 BB 都得㗎。而家話俾你聽，我抱住我右手抱我仔，右手抱我女都得㗎。仔仔而家已經3歲幾咯喎，都大個㗎，但係間唔中我都會抱下佢、氹下佢㗎嘛。雖然佢而家已經成30磅啊，我可以單手抱起佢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一路都鍛鍊好自己嘅身體啊。你會唔會再操練啊？好多2個係嘛？6嚿腹肌，6嚿腹肌就我都有諗過嘅喎，真係有諗過嘅喎。咁我希望會有一日展示一下，即係原來我都可以做到嘅，咁啊大家個希望會更加大啦。睇到無線就嚟舉行頒獎禮，郭晉安憑劇集團圓角逐視帝，你有冇信心先？總括嚟講，我自己今年嗰個團圓嗰個劇集嘅表現，我自己俾自己好高嘅分數嘅，係。咁至於贏唔贏到，其實都唔重要，最重要都係有一份參與啦。